大家好，我係註冊物理治療師莊子老師。今日咧好高興啊，邀請到咧香港冰道總會嘅創會主席咧阿梁師傅嚟喎。冇咁講，係 hello， 大家好，我叫 Francis， 叫 Francis 得啦，好，俾個禮俾阿莊子老師，你好，好，大家好，大家好。劍道咧，我有聽過；空手道、跆拳道都聽過。呢個冰道就係兵器嘅道啦。係啦，兵器之道係咯，其實係啲乜嘢嚟嘅咧？佢嗰個來源係點啊？冰道運動咧，即係正式證明叫冰道運動咧，咁佢係算係國家2019年啊，我哋中國國家嘅一個新興運動，可以喺上邊安排嘅一個新興運動。咁當然呢個就係想做一個叫大型嘅即係民眾運動啦。咁而佢咧嘅特色咧就同我哋平時即係印象中嘅中國武術有少少唔一樣咧，就係佢唔係淨係一個打套路嘅一個運動，佢係比較着重一個對抗性嘅。咁我哋譬如簡單講啦，喺中國裏面對抗性嘅武術運動有乜嘢咧？譬如散打，一講就明啦。散打用手腳嘅。咁冰道咧就用兵器。咁一講咧，大部分都明白即係用個兵器嚟做一個散打，咁所以有一個對抗性運動。咁但佢唔係淨係對抗嘅，佢都有套路，即係兩個部分都有。咁係一個叫新興運動啦。咁喺國內推行咗呢4-5年咧，都喺國內好多比賽開始咗㗎啦。咁同埋佢一開始設計咧，呢個運動咧係一個大型運動嘅設計，佢就唔係話即係一個小門派或者唔係咁嘅想做法，希望大部分喺國際上都可以推廣嘅。咁當然有一個即係希望啦，我哋都希望即係中國一個比較有代表性嘅運動可以入到去奧運會，即係可以俾全世界其他人都一齊去玩一個有中國特色嘅一個武術運動。香港就暫時唔係好多人認識，因為喺中國都係推行咗都係3-4年啦。咁香港暫時我哋嘅小組織啦，香港冰道總會啦，都希望可以即係同國家協同啦，為香港推行呢個運動。講得上係兵器之道啦，咁有啲咩兵器咧？冰道運動咧，佢哋就包括咗好多運兵器嘅，短兵，即係劍啊嗰類長度啦，刀嗰類長度啦，長兵即係長棍或者譬如矛啊槍啊嗰類都係屬於長兵。遠兵即係九節鞭啊，雙節棍啊，遠嘅咁啊，仲有暗兵即係暗器掟出去係啦，都掟出去嘅。咁基本上分開呢4大兵類嘅。咁但係當然而家嘅推廣咧，主力咧都係喺短兵，短兵為主，長兵都好多時候都有啲比賽開始做㗎啦。咁就相對嚟講，比短兵嘅短啊嘛，即係攞出嚟玩，推廣性咧就比較容易啲。咁譬如好似而家我簡單講下，呢個就係我哋用緊嘅短兵嘅兵器啦。咁佢個長度咧就你睇大概接近似一把刀，即係中國嘅刀或者劍嗰種咁樣嘅身形。咁就攞嗰時候咧就攞一個咁樣嘅，我哋叫代武器或者叫仿武器啦，可以軟嘅一個皮革或者係一個塑膠，咁你可以撳咗落去即係咁樣，咁裏邊有一個膠嘅通咁樣啦。咁你基本上咧，就算我哋喺唔帶裝備嘅情況下咧，打落去咧都唔會點痛嘅。咁當然啦，重手法打咧都痛嘅咁樣樣，係啦咁嗱呢個我哋叫做成年人啦，或者叫做即係運動員玩嘅大概長度啦。咁有啲小朋友或者初學者，我哋都建議佢哋攞個輕啲嘅，呢個比較短身啲嘅一個開始。因為長身咧，始終我哋兵器咧就叫手嘅延伸啦。如果你太長嘅話咧，手個腕咧握咧同埋手踭嗰個力量咧，好容易會受傷。咁所以一短咧就容易入門啦。咁呢個就係即係兵器上邊就暫時嚟講，主要短兵，咁就有長兵亦都推廣緊，咁就暗兵未有。短兵亦都好少見，咁但係咧就而家香港都好流行雙節棍。咁雙節棍咧，俾小朋友玩嗰啲咧都係比較有塑膠嘅，咁其實佢都係即係軟兵嘅一種，都好好玩嘅，好多人玩嘅。咁都期待將來可能會有軟兵嘅，即係對抗性運動都未定。咁打落去其實都有啲痛感覺㗎啦，咁所以都應該有啲護具係咪啊？係啊，咁去到即係專業比賽即係上去運動員再打專業賽咧，咁我哋就規定嘅係一定要有護具嘅。
咁最簡單啦，即係佢好似睇即係劍擊奧運劍擊，我哋有個咁嘅頭盔啦，咁樣戴喺上邊遮住，就擋住前邊呢啲位，即係唔會話打親啦，頭上邊啊都好硬淨嘅。就算你木打落去，都基本上打唔甩嚟嘅，都好有保護嘅。咁除咗個頭咧，咁就當然好似呢啲咁我哋大術着身嘅一啲護甲啦。咁呢個就係綁喺前身，又有手踭嘅，手踭同腳踭保護住嘅。啲重要嘅關節部位，我哋都係保護得好好。咁就唔需要就令到即係運動員受傷啦。咁就呢個喺對抗性運動嚟講咧，譬如你相對起散打。咁我覺得佢安全性都幾高啊，因為佢好多呢啲幫護具。當然散打都可以帶護具，咁但係咧就呢個，因為佢始終有個兵器咧。咁你睇到譬如奧運我哋睇西洋劍，佢都係需要全身護好晒，咁係有個相當安全嘅運動。好多父母咧好驚嘅小朋友，哇！你俾支嘢佢打唔得掂啊？其實唔係嘅，都好安全嘅運動啊。咁呢啲護甲都好實淨嘅。咁就譬如好似呢啲咧，佢你睇啲護甲好得意嘅，有窿嘅，佢蝙蝠俠咁樣嘅有窿嘅咁樣，呢個都㗎。咁其實點解會有窿咧？咁樣就因為喺我哋嗰個比賽嗰個過程裏邊咧，我哋係以接觸到身體打咗你嘅身體，譬如有啪一聲打中，咁啊其中一個係即係俾嗰個裁判員辨識到你呢個係一個中對方體位嘅一個 signal。咁如果你話打落去冇聲啪咁樣，即係對方佢唔覺得你可能嗨到啫咁樣，咁所以我哋好重要就係你嗰個動作打中有冇一個好明顯嘅被擊中嘅一個效果，咁所以佢好出嚟啲甲咧，會有少少聲響，有少少窿，令到評判容易判斷。咁呢個都係一個特色啊。咁梁師傅，咁其實咧，大家都啱啱奧運啦，就有知道張家朗咧呢個劍擊。所以其實佢同劍擊有啲咩分別？都係劍，都係一種兵器。咁當然唔同嘅國家有自己本身嘅傳統啦。咁就西洋嘅劍擊，咁佢其實都有好多種唔同嘅方法嘅。咁佢有花劍啦，有重劍啦，或者軍刀啦咁樣。咁中國都有好多唔同嘅兵器啊。但係即係中國嘅冰道運動咧，咁佢就相對簡單啲咧，就係譬如佢短兵，就差唔多係嗰個咁樣嘅尺數範圍裏邊咧，佢都將佢變成歸類為短兵，譬如劍、刀、鐧、短棍呢啲佢都係擺落一個叫短兵系列。咁樣一種咁嘅代武器，就擺晒喺全部嗰種系列裏邊。咁就同所以佢冇話特別分到短兵，又分重短兵、花短兵，佢又冇咁樣嘅做法。咁就嗰個武器本身咧，如果係西洋劍咧，佢係金屬嘅，咁所以佢有通電啊，我哋見到可以即係打分啊嗰樣嘢。咁中國而家發展呢種冰道運動咧，因為佢考慮到嗰個民眾安全性，咁就又唔係個個都買得起咁大套盔甲去着㗎咁樣樣，咁所以佢都係設計為軟身嘅，打落去嗰個傷害性唔係咁大，或者擊中啊或者傷害性唔係咁大。咁呢個係佢本身嘅真係為推廣民眾大範圍嘅推廣有考慮到。咁除咗西洋劍，當然我大家都好認識啦，就日本嘅劍道啦，係日本劍道係咁樣。日本劍道咧更加似係刀嘅用法。刀，當佢有刺嘅動作，佢有刀嘅用法。咁日本而家用緊嘅即係比賽咧，就多數都係用木劍啊，或者叫木刀啦。咁佢傳統用嘅都有其他嘅material，即係其他質料去做緊，但係中大部分都係用木嚟做啦。咁木咧其實中都痛嘅，咁所以佢都一樣係有護具嘅。我哋見出面去打比賽咁樣。咁但係咧喺嗰個三種咁嘅運動咧，都係叫用兵器嘅運動咧。中國冰道咧，而家佢嘅發展咧就佢靈活性比較大，佢比較即係想將中國一啲唔同嘅武術咧，一啲劍道或者刀嘅一啲動作咧演練出嚟咧，佢就係一個9米乘9米嘅四方框裏邊去比賽嘅。如果係日本劍，又或者係西洋劍，佢主要嘅賽道都係都係直嘅。當然日本劍道都係可以走位嘅，但係就嗰個靈活性就冇中國嗰種佢可以轉啦，可以旋啦，可以跳啦，可以閃啊，可以閃避，個靈活性比較大。咁你喺個9米乘9米中間呢個地方裏面，你可以走位啊、走啊、退後嗰隻回馬刀咁樣一個都可以咁做。咁呢個靈活性係大啲，咁就比較展現到即係本身中國呢個
傳統嘅武術嘅特色。哇，好好啊，好正啊！而家個感覺好好玩。OK，咁就一套甲啦，前方咧就有個保護啦，後邊都有個保護啦嚇。咁最邊有個頭啦，咁呢個頭呢個都相當之硬淨嘅，咁佢都係一個金屬嘅，就即係承受重量都好緊要。咁就今日我哋冇帶嗰個手踭關節啦嘅保護啦，同埋對嗰個膝頭關節保護。咁有機會俾大家睇睇，咁就基本一個好簡單嘅一個動作。咁就我哋可以示範下，即係被打嗰陣時候感覺係點樣樣啊？會唔會覺得係好痛啊？或者咁就當然啦，就話一般嘅開始嗰陣時候咧，即係初年咧，即係學生咧，我哋都唔建議佢太大力啊嗰樣嘢嘅。咁就佢哋好多時候都係錯誤地用我成日講用手力咁樣，我打嘅少少啊，咁呢啲打落去啊，呢啲打落去有少少震嘅啫。咁呢啲打落去都 OK 嘅，即係都唔會話太大嘅損害，起碼就唔會話整親面或者眼有時眼咯呢個。OK， 咁就着咗個盔甲啦，即係唔係盔甲嘅，即係個護身啦，咁就保護啦。你會見到呢度有個地方啦，保護呢條頸啦，啊唔會打到你呢度啦。咁上邊就成個護咗你嘅眼啊同埋頭嘅地方啦，呢啲地方都好緊要啦。咁就都可以啊，俾阿莊子老師即係感受下，即係被打落去。個感覺係點樣樣啊？咁樣打落去呢啲打落去基本上都唔會點樣痛嘅。打頭應該唔會點樣痛嘅，係啦。咁多數就會有個感覺，打落一仲呢埋眼啊，咁係有 feel 嘅，係都會有少少 feel 嘅。咁你一定有少少即係感覺，你先 enjoy 啊嘛。完全冇感覺，你又唔知好似好麻木咁樣啊。係 OK，咁就示範下一個4個基本動作啦。咁就喺冰道運動裏邊咧攞分咧，只係得4個動作可以攞到分嘅啫，就係斬、冚、劈、刺4個動作。咁就先講劈先啦，最簡單。劈咧就係由上到下嘅動作，即係話好簡單講喺上邊咁樣劈落嚟，由上到下嘅一個垂直動作就叫做劈。咁我哋請莊子老師咧就做個把先嚇，喺上邊咁樣頂住啊咁樣嚇。咁好似呢個頭啦咁樣，我哋做一個劈嘅動作咁樣啊，做一個劈嘅動作就係上到下劈落嚟啊。咁呢個係劈啦。第二個動作咧就係斬，斬就橫向嘅動作，即係斬頸啊，斬頸。咁譬如莊子老師可以咁樣擺住喺度咁樣上下手啦，咁樣係啦。咁當呢個係頸嘅部分啦，咁樣我哋做攻擊嗰陣時候咧就可以做一個斬頸動作。咁啊斬腳度，咁啊依邊一樣啦嚇，即係兩邊都係嘅意思一樣。好啦，一個直一個橫，第3個動作就係斜線，我哋叫冚啊，斜線冚即係話同劈一樣嘅，佢都係上到下嘅動作，但係咧佢係一個斜線嘅動作嚟嘅。好多時都會用啊呢個動作喺比賽嗰陣時候，咁就可以斜少少咁樣。咁其實都好簡單，將咁樣斜打落去啊，斜咁打落去。咁就最後一個動作係刺啊！刺大家都明白啦，以點打面啊，喺前邊喺前身嗰度係咪打落去啊？即係一個向前嘅動作。最難攞分嘅動作咧，反而係刺嘅動作，佢亦都最容易做。點解會難攞分咧？即係依個動作，如果你嘅力量唔夠嘅話咧，好多時都就係咁樣嘅啫。咁評判有陣時睇唔到你嘅動作，佢俾唔到分你嘅。要做到一個好嘅動作，就要到佢有2位啦。好清楚，佢好明確
我係能夠俾到力好，佢能夠移位嘅，咁所以呢個動作係咁。咁而家喺嗰個比賽上面咧，好多時候就會加大有啲分數，俾到個難度，譬如旋劈、旋斬咯，或者叫做嚇咁樣旋身，有一個旋身嘅動作，咁你增加咗你攞分嘅難度，或者跳起身嚟做一啲劈嘅動作，增加你嘅難度，而對方被你擊中，咁你可以加分。咪基本而家嗰個玩法都係咁樣。因為咧，其實我冇玩過任何咧劍道嘅嘢嘅，咁但係咧頭先咧嗰個一嘢 hit 落去嗰陣時咧，哇！阿梁師傅嗰下都真係好有 feel 㗎，我都諗唔到，我以為咧係冇咩打落嚟咯，但係原來hit 中嗰陣時咧都有星星㗎嚇，有星星嘅。咁都要有少少反應嘅，即係如果完全係冇感覺嘅話咧，個運動亦都唔好玩嘅。即係搏擊都係帶少少痛楚啦，又唔好多啦，又唔好受傷啦嚇。對。咁啊，梁師傅頭先咧我都試過咧劈幾下，覺得幾有趣喎。喺邊度有得玩啊？而家香港嚟講，香港就我哋香港冰道總會咧都即係積極咁喺啲校園裏邊推廣緊呢個活動啦。咁喺啲中學啦、小學啦為主啦，咁亦都去做好多講座，亦都喺一啲中學同小學裏邊咧就開咗一啲興趣班嘅。咁咪教嗰啲即係新嘅運動員啦去玩呢個運動啦。咁我哋自己本身喺荔枝角有個細細哋嘅地方啦，都可以做一啲訓練嘅。咁除咗荔枝角啦，咁仲有青衣啦，青衣有個道場都同我哋合作啦。咁啊裏邊我哋都教緊冰道呢種運動。咁其實我哋未來都希望咧就全民皆兵嚇，即係個個都可以玩到呢種冰道。咁就其實有教無類，即係唔好話淨係小學生或者成年人想玩，亦都可以歡迎。甚至乎咧，我哋都開一啲體驗班咧，俾一啲即係受需要特殊教育嘅小朋友啊，即係我哋俗稱 SEN 小朋友啊。咁佢哋都好中意玩嘅，我哋都開過好多個嗰啲 workshop 咧，俾啲小朋友。甚至乎咧，就一次咧，我最有深刻經驗啦，就有體會咧，就係有聽障人士、視障人士，視障都可以玩。咁對視障玩個方法咧，就未必係對抗性啦。咁我哋就俾佢即係感受下攞住個冰，咁隔離咧就有個靶咁俾佢下面打，佢打落去有聲咧，佢就感受好深。佢話即係平時好多運動冇機會俾佢哋做一啲咁樣嘅打出嚟有聲嘅一種運動，可能譬如教喺前面劈咁樣，咁前面嘅靶，咁打大隻手劈啪咁佢好開心啊！佢跟住自己就識劈啦，因為佢靠聽，佢教，雖然佢睇唔到啫，佢感受得到。咁我覺得呢種運動咧，就喺國內咧，有一啲嘅即係智力相對嚟講比較同其他小朋友弱少少嘅時候咧，都可以玩到一啲套路性嘅訓練。咁喺國內都係作為一種即係特殊教育去推廣。咁深圳啊，其實澳門都有都好多地方開始即係做緊呢種運動嘅推廣。深圳更加多啦，深圳咁都可以去有興趣嘅嚇，可以嚟我哋會即係都可以體驗下。今集咧就同大家咧講住咁多先，下集我哋講下一啲資歷嘅培訓。OK， 係啊，同埋就我哋講咩叫先禮後兵。呢個重要。下集見。